唔知大家夜晚黑搭 lift 嘅時候，會唔會驚個 lift 突然間開，但係入邊冇人？又或者你搭下 lift，突然間個 lift 會打開，但係冇人。特別係夜晚冇乜人、夜闌人靜嘅時候，又或者你夜媽媽去攞車，突然間見到啲唔應該見嘅嘢。以下呢個故事就係關於呢樣嘢。阿 Sam 租咗個車位喺關閘附近，因為佢每日朝頭早都要好早去中國大陸返工，然後每日夜晚黑就會過關返去停車場度攞車，揸返屋企。由於佢屋企係位處偏僻嘅青州入邊，所以係冇交通到嘅，可以話的士都唔到嘅地方嚟。阿 Sam 個停車位係位於停車場嘅4樓嚟嘅，佢每日都會習慣行一條後樓梯。因為個 lift 好奇怪，佢成日都遇到事，所以佢係怕咗個 lift 啦。譬如阿 Sam 行埋個 lift 度未撳掣嘅時候，個 lift 門會自己開。佢亦都試過有幾次入咗個 lift 入邊，個 lift 門就嚟閂晒嘅時候，突然間好似人按 lift 個門開咁樣，但係見唔到有人入嚟。佢試過幾次之後咧，唔夠膽搭。後尾佢怕咗呢件事，去行後樓梯。咁好多人會話，咁後樓梯仲恐怖啫。但係佢心諗，起碼後樓梯有咩事可以用自己隻腳走啊！如果喺個 lift 入邊韞住，得佢同佢，咁點算呢？所以佢後尾都係選擇行後樓梯。咁要講嗰條後樓梯，啲後樓梯咧就係嗰啲好窄嗰啲後樓梯嚟嘅。咁啱啱好夠一個半人過啫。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行緊樓梯嘅時候，隔離應該係冇人攝到過嚟咁樣嘅。咁有一次，佢就慣常行後樓梯啦，就行，見到前面有個看更，大概50幾歲，行得好慢喎。阿 Sam 突然間聽到後邊有啲好急嘅腳步聲，行上樓梯。如果突然間有一個好急嘅腳步聲，咁自然反應都會擰住面睇下咩事㗎。點知佢一擰住面就見到有個影好快咁喺佢側邊膊頭攝過喎，好快咁越過佢，然後越過個看更。個看更好似若無其事，繼續耷低頭咁行。嗰個人亦都繼續行得好快。當阿 Sam 意識到想要睇清楚個樣嘅時候，嗰個好快嘅人已經行咗去啦。阿 Sam 係一個冇乜忌諱嘅人嚟嘅，佢就即刻問個看更：喂，你頭先見唔見到有個人行得好快？個看更唔認佢。其實阿 Sam 係認得呢個看更嘅，因為呢個看更平時都會見到嘅，所以阿 Sam 知道呢個看更係人嚟嘅。有一次阿 Sam 去停車場攞車，正喺佢準備揞條車匙出去開車嘅時候，佢見到離遠有一個30幾歲嘅女人想行埋佢度。佢心諗都唔慌有好事啦，可能係嗰啲詐騙或者係啲女人過嚟借錢嗰啲。嗱臨開咗架車，喺佢最尾開咗架車褪後行之際，佢見到個女人係好似叫住佢衝埋去度咁樣。佢冇理咁多啦，於是繼續開住部車咁走咗去啦。喺佢開車距離停車場有5分鐘車程嘅紅綠燈度停咗車，佢就再諗呢件事。佢突然間見到嗰個女人喺路邊度出現喎，然之後又係頭先咁衝過去叫住佢喎。佢見到個女人之後，第一件事就好驚，然之後揼行又走，衝紅燈都唔理。事關嗰個女人由停車場行到去紅綠燈個位置係要20分鐘嘅。正常係人冇理由咁快噶嘛，冇理由嗰個女人可以行路快過佢揸車噶嘛。